線嚇，好熟喎。哦，唔係西環，西營盤。係啊，西營盤啊。兩頭區。咁因為佢而家兩個。喺高山高街嗰頭嗰間啊。係啊。係咯。我以前喺嗰頭附近讀書㗎嘛，我唔係讀兩球。唔係佢兩個喺一個點都揾3個佢有冇 cut 翻啊 ？cut 咗。哦。係啊，咁但係兩個都仲冇班㗎。哦，咁好啲。咁但係唔好話 cut 唔 cut 班，佢只要係兩個嘅，你已經揾到㗎。哦，我嗰度後尾請咗個學生個老豆，我話一早揀定咗佢。唔係，咁嗰個啱條件啊嘛。因為要請我做開 A level physics 嘅，因為走嗰個係 A level physics，佢唔想乜嘢都甩晒啊嘛，係咯。因為佢哋 physics 好緊張，即係 P cam 擺都好緊張。你做邊個啊？嚇？你做邊個啊？我做。哎呀，死過！點解你 cam 唔打？係咯，唔知啊，是但啦，最忙嗰兩科。都唔係嘅，即係 cam 有 cam 嘅做法咯，我又覺得。即係 cam 有 cam 好戲，可以好戲嘅做法，不過要咩？我 hea 唔到啊嘛。嚇？點解啫？點解冇啊？啲種壞咗啲先生。啲先生有啲真係唔係好得㗎嘛，有啲直情試過有一年有個新先生嚟過，我直情係差唔多佢上實驗嘅時候，佢企埋喺現場同我講。你真係唔係咁後尾第二年冇啦。我問過晒啲人。阿長，除咗2號級，咩場都出？咩場都出？隊穿場出唔出？咩場？一陣咩場？除咗2號場啊？點解啊？哇！2號高難度動作。好啊。冇啦，而家定咗啦。不過話3年之後 review 睇下嗰度有一場講咗㗎啦。但係好似話我哋唔使 cut 班，但係會收少啲人，唔俾收咁多人。梗熟最多40。我哋一男一隻女出。哦，邊度啊？有場咩出？有場。上嚟話2個，佢嗰4個唔係考掂咗復習啊？你話因為我係練習定先，因為佢自己有。我燒都時啫係嘛？氣同我哋玩啫。但係真係。我哋兩個準備攞3個人3分啊嚇！係咪呢啲紅粒大家係要拆開佢自己啦？你唔打得㗎嘛？係咪？你唔知我睇到啲色紅咩？唉！女生出完，阿租啊出完到你哋，都好快嘅啫，7個曲，1、2。好朋友有我哋喎。攞我命啊！嚇！攞我命。
你㗎啦，你後生過我，知唔知啊？三個肥，一個瘦。呢個啊。
呢個名啊？喂，劉兩錢喺度。